咁你覺得呢個角色有咩挑戰啊？最大挑戰係因為我未試過俾男仔摸我身體，即係點講？唔係咁大嘅大話你都講得出？男仔係陌生嘅男仔摸我身體。哦，因為成日都係按摩師一定係女仔噶嘛，即係我有平時去啲按摩院都係女仔按女人噶嘛，未試過男人按女人，所以就好 shine 啊成件事。但我覺得你唔怕醜喎，因為享受喎。係因為好靚仔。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嘅 BSV 專訪啦。今集嘅主角就係呢兩位啦，你係阿 Ron，係阿 Claire。咁今次咧，我哋開始之前都要多謝翻呢個場地提供俾我哋啦，佢就係小圈子 Party Room 啦。感謝佢哋提供場地俾我哋拍攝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入正題啦。你哋兩個係有對手戲噶嘛？有合作噶嘛？係合作邊一套咧？情慾按摩師，係。我係個按摩師。我係顧客。咁你覺得呢個角色有咩挑戰啊？最大挑戰係因為我未試過俾男仔摸我身體，即係點講？唔係咁大嘅大話你都講得出？男仔係陌生嘅男仔摸我身體。哦，因為成日都係按摩師一定係女仔噶嘛，即係我有平時去啲按摩院都係女仔按女人噶嘛，未試過男人按女人，所以就好 shine 啊成件事。但我覺得你唔怕醜喎，因為享受喎。係因為好靚仔。唔好暗爽喺度。冇。力神 Element 升級版嚟啦！佢由18000加 upgrade 到19800加，6大獨家配方，全面針對男士所需。升級版含有 NMN、黑馬卡、淫陽貨、葫蘆巴、刺激力同埋鋅，強化你嘅肌耐力同埋爆發力，激活你嘅血管流動，增強你嘅心血管功能，令你嘅持久力、戰鬥力、氧氣都 up。力神 N99,800加由美國製造，天然安全，絕對冇西藥嘅副作用，食得安心又有效，令你變成鋼鐵猛男，內外都咁威猛咁強勁。萬寧有售，快啲去萬寧買啦！咁你覺得呢？因為多數我俾人按摩過啦，但係咧有冇試過幫人按摩咧？都有嘅，幫我阿媽阿爸按摩過，係啦，但係未試過幫呢個嘅陌生女子按摩啊，係啦。喂，唔好講到咁陌生好唔好？唔係都我哋交流咗大概1個鐘嘅，我哋有，事前我哋都有彩排嘅。係啦，但係彩排嗰時就有着衫噶嘛。係啊。佢冇着衫，佢裸體，你哋就覺得好緊張。係啦，有差啲又抽筋啊！邊度抽筋？成身都抽筋啊！咁你覺得幫人按有咩技巧？技巧我多啦，多到咧要阿 Choco 嚟教我嘅，記得係啦。由呢個彩排嗰時就教我點樣令女仔舒服啊！係啦，因為都幾痛下嘅，佢按得其實。又係大你嗰個。係呢個 Choco 好似講過呢個。咁佢受力係幾分啊？我想問。120啊，懷疑佢有，但係佢話痛，但係佢唔講出嚟，咁就應該係應該係唔受力但 M 底嘅朋友啊。唔受力但享受。都有少少 M 嘅，的確。係真係有啲 M。因為我見到佢捏到你啲肉都變咗形咯。咁其實咧，咁我同你都有對手戲噶嘛，我就係介紹我嘅閨蜜俾你識嘅。我係一個好病態嘅女朋友，我係好想去滿足佢嘅慾望，呢個好黐線嘅，我覺得去幫佢咧。即係陰鳩我個 friend，大家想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我哋 BSV 啦。咁兩位都係第一次參與我哋嘅 BSV 電影啦。咁當初第一次收到呢個劇本嘅時候，覺得點樣呢？好 surprise 啊！因為我以為一定係嗰啲 cosplay 啊、女僕啊、空姐啊，即係以為係即係我平時拍 AV 見到睇 AV 見到嗰啲咧。咁即係按摩師話咁新穎嘅呢個情節，好似未見過，好似按下就係變咗。係啊，我好似睇日本 AV 都好似未見過有呢樣嘢，好似係。因為我哋要符合翻即係香港本土文化嘅嘢。係咯，你呢？我就本身以為你係俾人按摩嗰個。唔係，係好動感嘅，即係可能係會好激烈啊，即係最後都激烈。但係發覺即係按摩咧，係可能講個節奏啊同個情調都係好緊要，即係可能一開始慢慢按嘅時候係要撩起佢嘅情慾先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要有個循序漸進嘅劇情咯。你唔係一嚟就懟入去㗎嘛，係咪先？你都要俾個觀眾有個代入感，所以呢方面咧，我覺得你哋第一次嚟講，我覺得已經做得好好㗎啦，係啦 ，Claire 都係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我想問啦，如果下一次你哋再有機會去參演 BSV 呢個電影啦，你會想飾演一啲咩角色，嘗試一啲咩角色咧？會唔會好似阿 Jeffrey 咁想俾人 M 咧？唔係，即係想俾人虐待嘅角色咧？你覺得你自己做唔做到啊？你本身係 S 底。我覺得人可能都有啲 M 同 S 嘅，但係我可能 S 就偏向多少少啦。咁你有冇話想
想嘗試啲咩角色咧？如果硬係要嘗諗下先。睇開啲咩㗎 AV？我都真係咩都睇㗎。母子得唔得啊？我做你阿媽。啊！梗係得啦，因為上次都我發覺係最有呢個啲劇情嘅就係同你嗰段戲啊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最有劇情同埋呢個最唔情慾嘅就係你嗰段戲咯。因為我要做一個真係好變態嘅女朋友啊，係嗰啲表情啊、動作都要好到位，去話俾觀眾聽我係一個變態。咁 Claire 咧，我想拍一啲兩個男仔啦，跟住要我兩邊互相含嗰種啊。佢講嘅含咧係含薯條啫，係啊，係含薯條，係啊，腸啊嗰啲係啊。咁同埋我想試下拍嗰啲運動裝啦，即係例如喺 gym room 度咧，跟住無啦啦咧就，咦我就有咩事咧？咁喺後面入咗嚟嘅嗰啲咁樣。我覺得奇蹟插入，即係喺 gym room 度發生嘅嘢咯。哦，因為我都比較中意做 gym 嘅，同埋我覺得我發現咧，我睇你 IG 咧，你都比較中意含。係啊，係咩？下次咧，我叫編劇俾多啲含嘅場面你啊。啊諗到啦，呢個多人運動即係多過3人以上嘅。係啦，嗰啲咯，多人運動 OK。即係有男有女又多人咁樣，好似熱鬧。單對單熱鬧啲啊嘛。其實我會幫你哋反映下嘅。即係 turn talk 咁都冇人發現咁樣，係啊，即係5、6個喺度，一攰啊行埋一邊咁樣，跟住例如Jeffrey 繼續先，我唞一唞。如果要你1對3條女得唔得？都得，但係咁好似太豐富喎，加多個男仔好似。你驚你收筋係嘛？有啲好似係唔知虐待個女仔嗰啲系列咧，個男仔咧好似因為好中意食嘢啊嘛，跟住咧有張台喺度，跟住我喺度食住嘢啦，跟住佢喺下邊咁樣。下面幫你咁樣。係咁我喺度食嘢喺度拍。哇！你好舒服喎你。唔知你喺度食。個胃又舒服，下面又舒服。係好舒服喎你。問下 Claire 啦，你覺得咧成個團隊嘅拍攝氣氛裏面非常融洽，同埋好搞笑，即係成日會忍唔住想笑，但係你又唔準笑喎，因為你要 high 緊㗎，即係好難忍啊！你明唔明？你個人內心好 high，跟住你外面啲人又見到你好搞笑。係因為出邊啲人咧係比較專業嘅，你覺得好笑咧，你又唔敢笑出嚟咧。係啦。又驚影響咗成個進度咧。係。我記得有一次咧，你好好笑嘅，因為咧你咁佢入咗去之後，咁你除咗舒服之外，我哋都要俾戲嘅，咁但係個戲咧又唔可以太似我哋平時真係啪啪啪嘅時候咁樣啦。但係雖然我哋都想做到咁樣嘅，但係咧因為就太犀利啦，我哋啲男演員，跟住咧我哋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個劇情要去進行噶嘛。咁都要有啲對白一定要講噶嘛，先可以進行到下面嘅氣氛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我記得你係好舒服、好享受個過程，但係又想講到個對白，跟住你就好快咁講晒嗰個對白。10秒講晒呢個兩頁紙啊！放馬六個4佬8度都不過馬連個東我度7度當馬得連個腳上剝。呢個我都忍唔住笑，真係好好笑呢個，係真係一個好專業嘅演員，冇經驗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好事嚟嘅，你係一個好盡責嘅演員咯。但係多謝，即係下一個就吸收更加多嘅經驗，就可以再做得好啲咯。好啦，咁呢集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咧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問佢哋噶。最緊要嘅係加入我哋嘅 BSV。我哋有個自己嘅網站，大家可以加入去做會員，就可以睇到片噶啦。呢條片就嚟呢度啦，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撳著個鈴鈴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